大家好，咁我係 Janice 啦，咁今次呢段片咧就係講我嘅 summer tips 啦，就我例如夏天有啲咩護膚 tips 啊，會用啲咩啊，就分享下俾大家聽啦。咁我會由 skincare 開始講起先啦，就分咗 skincare 同埋 makeup 嘅產品嘅。我咧呢個夏天就其實我嘅護膚就夏天主要係控油啦，保濕度唔好太高，同埋我唔會用啲油性嘅產品嘅。冬天我皮膚好乾就會用嗰啲精華油啦，或者啲潤少少嘅 cream 嘅。咁多數夏天我會好着重個 toner 啦，咁個 toner 我就會用呢啲類似神仙水嘅 toner，係一個 Mission 嘅牌子嘅 toner。其實我之前啲片有介紹過嘅。咁呢個 toner 佢好清爽啦，佢保濕度係94.5%嘅，佢有啲保濕嘅成分就可以當 toner 咁用啦。咁我會有兩個用法嘅，多數會倒落棉花度抹面嘅，就可能落咗你唔乾淨啦，或者有啲殘留嘅污垢咁樣啦，就會用棉花抹咗佢嘅。咁或者就倒落手度拍面啦，做一個收毛孔嘅作用。因為其實呢啲toner 佢係一個 first action 咁樣啦，佢有好多嘅作用嘅，保濕啦、收緊啦、收毛孔啊、護膚啊、其實我重複緊保濕啊、收緊啊、嫩白啊、平滑嗰啲作用都有嘅，呢支可以做到嘅。所以呢個係夏天用係 OK 咯，咁如果冬天同夏天相比，我都會用呢個，但係可能嗰個 toner 會用呢個抹面，再用另一個 toner 去做一個收緊，再加保濕度強啲嘅 toner 咯。咁呢個夏天用就非常之啱啦。另一個我就講呢個啦，係一個 Etude House 嘅 Wonder Pore Corrector 啦，係一個收緊毛孔嘅精華嚟嘅。咁佢係一個講到係7-in-1嘅，咁即係7個功效喺呢一支嘢度都可以做到嘅。咁我好中意呢支嘅，因為佢個頭咧係一個冷凍頭嚟嘅，即係鐵嗰個咧。咁佢係平咁樣啦。咁有時我用嘅話咧，會咁樣喺啲鼻翼位呢度收毛孔啦，或者呢啲位毛孔大少少嘅地方，我會喺度按摩啦。另一個做法，我會將啲 eye cream 擠上去，咁就輕輕力，就唔好撳到啲精華出嚟啦，就喺眼底咁樣向上拉啦，做一個收緊嘅作用。因為佢有個冷凍頭嘛，就凍少少，同埋佢個位扁咁樣上去咧，扁咁樣上去斜上去嘅。咁佢啱啱可以 fit 到個位咁樣拉上去咯，咁就非常之好嘅，就可以例如一起身你水腫問題好誇張，咁你就可以用呢個去做埋一個收凍啦。咁面就我塊面太大啦，呢咁細嘅冷凍頭係對我個面係冇用嘅，所以我就做眼啦。咁就係咁啦。咁另一個我就想講Beauty Bound 俾咗 SK-II 嘅產品啦，其實都啱夏天用嘅。咁佢呢個神仙水啦，就一個 facial treatment action 啦，係冇味嘅。SK-II 所有產品都冇香料，非常之好。佢係一個好似水咁嘅 toner 咁啦，咁我就倒出嚟。我用嘅我多數如果夏天用呢啲嘅 SK-II 嘅神仙水咧，都係我夏天可能 period 嚟之前皮膚好乾啊，或者就咁印上倒落手度印上喺面度嘅。咁或者我會倒落棉花度敷10分鐘左右去做一個急救咯。因為夏天你多數皮膚唔會話好乾啊，乾到見到裂紋啊，或者唔會話好多油嘅。我嚟講唔係好多油，但係我 T 字位係即係出汗嗰陣，即係我出汗嗰陣都會多油喺塊面度嘅。咁我就多數會敷呢兩個面珠燈位啦，因為我呢度係比較乾嘅。額頭都 OK， 額頭個邊位，因為我今個夏天咧真係曬咗好多，去咗好多次遊船河啊，去沙灘玩啊，去打沙灘排球啊，燒嘢食嗰啲咁咧，太多啦。咁我呢度係甩晒皮嘅咯，之前曬到個鼻梁都有甩皮。咁如果夏天急救啊，或者太乾嘅話，就用呢個
就 OK 啦。咁另一個佢嗰個 spray，我之前段 unboxing challenge 都 post 過出嚟㗎啦，其實有講過略講過啲產品啦。咁呢個 Midday Miracle Accent 咧係噴嘅，呢個係噴頭嚟嘅，咁樣噴落塊面度啦，一、二、三，我驚噴咗落個口度。咁咧佢個作用其實係會令你啲化妝品貼面啦，同埋更加貼服嘅。咁佢個保濕作用係好好啦。咁如果咧 SK-II 產品嘅嘢係，如果你咁樣一齊用咧，佢啲效果係更加顯著嘅。咁其實佢個說明書咧係有寫嘅，佢話如果你用呢個 Treatment Accent 再加呢個係咩？Midday Miracle Accent 早晚咁樣用咧，你嗰啲效果係保濕作用係提高1.3倍，跟住再1.8倍咁樣嘅，就非常之好嘅保濕。咁其實你夏天都可以用嘅，但係你如果夏天因為好乾咧，香港即係又唔係算好乾咧，但係都乾啦，就可以配埋你其他再保濕啲嘅產品，例如嗰啲精華油啊，或者精華 cream 嗰啲咁咧就 OK 噶啦。咁呢個 Miracle 嘅 Accent 咧就早晚咁樣用啦，就噴面得噶啦。咁我多數就搽咗精華，跟住再噴面嘅，唔係搽咗 toner，跟住就再噴面嘅就 OK 噶啦。咁呢個收緊 cream 我都有用嘅，就我多數淨係搽面珠墩2個位嘅，額頭我冇搽嘅，鼻嗰啲位我都冇搽嘅。咁我而家都係用咗1日啫，其實佢個感覺 OK 啊，我冇敏感，冇生粒粒，冇紅，咁證明我對 SK-II 冇敏感嘅，非常之開心。咁咧，我就想睇下我用1個月之後會唔會 firm 咗，即係佢會提升面部輪廓啊嘛，令到你輪廓好啲。唔知搽呢度會唔會個鼻高啲？咁另一個佢有一個抗老嘅產品啦，就可以收毛孔啦、緊緻啦、提升啦，都做到嘅，同埋充滿彈性。咁呢個係一個 accent 嚟㗎啦，我都有用嘅。就多數搽完 toner 噴完嗰個 Miracle Accent，再搽呢個嘅 New Age Accent 咁樣 Radical New Age Accent 就 OK 㗎啦，非常之好嘅。佢啲產品唔辣嘅，化妝之前搽唔會起擦膠粒嘅，係 OK 嘅，可以接受。同埋佢又未話潤到生粒粒咯，因為其實我好容易生粒粒，同埋好容易敏感嘅，我講咗好多次。另一個就係一個 toner 嚟嘅，咁佢係一個 toner 係 for 去暗粒啦、去暗瘡啦，即係例如你面珠墩咧有啲暗粒啊、酒米仔啊、鼻嗰度有啲黑頭啊、酒米仔啊，咁你就可以用呢個倒落棉花度。咁多數我呢個咁大嘅棉花我就 cut 開一半於兩邊面。佢呢個如果你生粒粒咧，你敷喺塊面度10至20分鐘啦，咁嗰啲粒粒就會平復嘅，同埋佢會去得快啲啦，同埋可以消紅嘅，就好好。同埋呢個價錢真係好平，呢個係資生堂嘅嘉美豔玉露，唔知係咪咁讀。佢係一個化妝水嚟㗎啦，係咯，就倒落棉花度用。咁用之前咧就要熬勻佢嘅，因為佢係分咗水同埋啲精華喺下邊，佢會分咗兩節嘅，所以用之前就熬勻佢先至倒落棉花度用啦。咁同埋價錢真係好平，60蚊都唔使一支就買到咁大支啦。我用咗6-7次啦，都係用咗一格仔都冇，非常之好。呢個產品我係喺香港買嘅，就 very good。咁另一個我就想講呢個 peeling treatment 啊，佢係一個優比爾一個台灣牌子嘅 peeling water 啦。咁佢 peeling water 係咁樣噴出嚟嘅啫，我就試俾大家睇，噴喺隻手度，就噴落隻手度啦。頭濕咗，就噴啲水嚟嘅啫。咁你咧按摩即係按啦，就會見到好多擦膠粒出咗嚟㗎啦。哇，超多，好污糟，唔知大家睇唔睇到？
好多擦膠粒出咗嚟㗎啦。咁俾一個 tips 大家啦，咁去角質層咧，其實365日都要㗎啦，但係夏天出油更加多角質層啊油或者污糟嘢會浮喺塊面度嘅，同埋你好多戶外活動咧，咁你出油嘅情況就更加勁啦。哇！好多死皮啊！我次次捽呢啲都好開心，可以 show 俾大家睇下。咁其實呢啲產品係必須嘅啦，都講過啦。見唔見到好多死皮啊？好多死皮，好多死皮。咁其實全身都可以用㗎啦呢支嘢。咁但係俾一個 tips 大家啦，就用呢支嘢就唔好濕咗水，例如洗咗手先或者洗咗面先嘅。你塊面同手要乾先可以捽到呢啲擦膠粒出嚟㗎咯。即係濕咗嘅話就擦唔到㗎啦，我想講。好好啊呢個。其實我好中意用呢個咯，因為我每兩日都會噴一次塊面同埋身，尤其是頸呢啲位咧，夏天出汗，長頭髮成日頸後邊呢啲位會出汗啊，有老泥啊、擦膠粒啊或者呢啲折位咧都可以用嘅。Good。另一個就想講防曬啦，咁我其實係偏白嘅人嚟嘅，係我日日去曬翻嚟變咗咁黑嘅。咁其實我都唔想曬咁黑嘅，但係冇計啦。我男朋友中意曬黑。另一個就講緊防曬。防曬咧，咁我其實係偏白啦，我係曬唔黑嘅，會好快白翻，同埋我塊面係會生雀斑嘅。咁而家曬到個鼻梁呢度都有雀斑啦。咁我就朋友介紹咗一支防曬俾我啦，就係佢同我講佢好多朋友佢係做美容嘅，喺香港嗰啲大型嗰啲鋪頭，咁佢就同我講呢個防曬就好好嘅，係一個 Dr. G 都係一個韓國牌子嘅產品啦。佢防曬到50度3個加 PA 就非常之好嘅，同埋佢唔立，我最中意防曬唔立噶啦。佢係一個 cream 咁樣啦，係有少少遮瑕嘅作用嘅其實，咁你咁樣捽開佢。又唔會話白咗一笪咁咯，好清爽嘅都 OK 嘅。咁呢個佢防曬度真係 OK 喎。我有一次去遊船河啦，就補咗2次啫。咁嗰次都唔會話曬到好多雀斑同埋黑咗好多。佢個保護作用係非常之好嘅。咁我有時我就唔係日日都會用呢個防曬嘅，即係有時可能個天氣落雨，我唔會用呢個防曬，我會用其他防曬度冇咁高噶啦，咁慳住用，咁咪價錢都唔平。或者嗰日嘅紫外光好高，我就會用呢個㗎啦。或者戶外活動咁，我就會用呢個啦。呢個就 OK 啦，幾好用嘅。同埋夏天咧，一啲太陽咁勁咧，你一定要搽防曬咯，即係唔可以唔搽防曬。就算你唔怕曬黑，你都要保護好皮膚，即係唔好俾佢曬傷啊，或者啲即係好容易曬出皮膚癌咁啊。有時有啲人戶外工作啊，或者去戶外度玩咁，你都要小心啲，所以一定要搽防曬。防曬唔係淨係話令到你唔黑啊，或者唔曬黑啊，你更加係唔可以曬傷自己，因為曬傷你又痛啦，又要甩皮啦，皮膚又會唔好啦，會受損咁樣啦，就非常之唔好啦。咁既然會曬黑咧，咁當然就要美白產品啦。咁美白產品我就買咗 Tony Moly 呢個嘅美白 Capsule Action 嘅。咁你 capsule 佢指呢一粒粒呢啲珠仔啦，非常之好嘅。咁我就會佢係一個有啲粒子嘅成分咁，會喐嗰啲粒粒。咁佢係好清爽嘅美白精華嚟嘅。咁我就有時搽埋頸啦。我日頭化妝之前都會用呢個美白精華嘅。佢呢個美白精華就好清爽嘅，係透明嘅，好似 gel 咁嘅，所以就啱夏天啲天氣啦。咁身體美白嘅咧，我就用呢個 Vaseline 嘅 Healthy White 嘅凡士林嘅 lotion 啊 body lotion。咁佢呢個 body lotion 係有啲微量白因子嘅，咁其實佢搽出嚟係會好似白咗一啲，即係會白咗一度咁你啲皮膚。佢係粉紅色嘅 cream 嚟㗎啦。咁你搽喺塊面，搽喺個身度咧，捽勻佢咧，佢好似白咗咁嘅，擠得太多添。搽呢隻腳。
好似白咗一度咁嘅，同埋佢唔立咯，好清爽，都啱夏天用嘅。你會見到好似白咗一啲咁，見唔見到？我知我隻手同塊面唔啱色，但係我塊面真係曬唔黑啊嘛，冇咁樣啦你哋，就會白咗少少啦，同埋佢唔立咯，我就非常之中意。我揀 body lotion，我一定唔會揀啲立嘅 body lotion，即係有時我搽咗喺隻腳度，跟住例如着長褲咧係勁唔舒服咯。咁呢個 Vaseline 嘅 lotion 我都覺得 OK 嘅，可以接受，同埋佢可以有美白因子啊嘛啲成分，所以就 very good。啱夏天啦，咁冬天我都唔使美白啦，都唔會有機會戶外活動或者去曬。另一個就想講呢個 spray，咁呢個 spray 係一個 makeup fixer 嚟㗎啦，係一個韓國牌子 Artem 唔識讀 Artem 嘅 All Day 系列嘅 spray 啦。咁呢個係一個 makeup fixer，即係例如你化晒成個妝，你想定妝好少少，咁你化晒成個妝之後就噴喺塊面度就 OK 㗎啦，噴2-3噴就已經 OK 㗎啦，非常之好嘅，價錢都好平啦，100蚊都唔使就買到一支啦。其實係咯 very good。咁另一個我係日日都用㗎啦，化妝之前都會用呢個 Sofina 嘅 Long Keep Base UV 啦。咁呢個係一個底妝用嘅，係一個 base 嚟㗎啦。咁我每日化妝之前咧都會搽晒啲 cream 啊，搽晒啲 lotion，就一定會搽呢個 base，先至再搽啲可能 primer 啊，先至再搽 BB cream 啊，上水粉咁樣嘅。呢個 base 即係我唔係話幫佢點樣啦，但係佢真係有用。我已經買咗第二支，同埋有一支 spare 喺度，可以俾大家睇下。我特登出去 Ouch！ 我特登去買多支嘅，真係好好用啊，同埋佢價錢又唔平，又唔貴喎，100蚊都唔使就一支咯。我已經買咗另一支喺度。Very good, very good。其實我仲買咗佢另一支係保濕㗎。我唔知擺咗喺邊，但係因為我唔係成日用咧嗰支，所以就收埋咗。佢有另一個係保濕嘅 base 嘅，但係我覺得夏天要控油多啲咯，差唔多用晒。好好啊！夏天已經用咗第二支啦。而家想講就係睡粉啦，一個控油定妝嘅睡粉啦，就之前都有介紹過啦，拍片都有用呢個嘅 Beauty Cottage 嘅睡粉啦。咁呢個睡粉係一個泰國牌子啦，佢係控油度同埋定妝係非常之好嘅。咁我會每日都用呢個啦，就揩少少落個粉撲度，再點5點咁樣，跟住再用水粉掃推開佢嘅。咁我着重 T 字位會落多少少水分咯，因為佢呢個控油定妝效果真係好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同埋佢啲水粉係透明咯，亮白嘅，所以就好啱夏天。Nice， 我真係覺得好先介紹俾大家。咁另一個就想講翻 Beauty Bar Asia 俾咗我嘅頭髮產品咧，就用過呢個髮尾油嘅。咁佢呢個髮尾油我係有用嘅，同埋佢係真係可以唔好開叉，因為其實你見到我啲頭髮真係好乾好乾好乾。咁係因為之前我漂過，已經係開晒叉，乾到好似梅菜咁咧。咁呢個就可以令到我啲頭髮唔會太乾，唔會棘。唔會話搽起晒係都 OK 嘅，但係佢又唔會話太油咯，我就好中意呢個。Very good， 叫做 Wella Professional 嗰個牌子嘅就係 Lux Oil，OK 㗎。咁呢一個就想講香水啦，香水我係有用 Victoria's Secret 呢個嘅。咁點解要講香水咧？夏天點解要用咧？夏天就可能你出汗比較多，咁你會有少少臭或者有啲味咁噶嘛。雖然就唔係個個都有，但係你都想自己香啲噶嘛。咁我就用呢個我點解介紹呢個 Victoria's Secret 呢個蝴蝶嗰個香水咧？佢呢個香水係好甜同埋個味好 fresh，我就非常之中意。咁可以啱翻夏天呢啲嘅時間啦，啱翻啲節季叫做唔係季節，咩節季？啱翻呢啲季節啦，就可以襯翻個夏天，咁會可以做一個甜啲啊 fresh 啲嘅作用嘅氣嘅味，咁你個人都會精神少少啦，係咪先？係咪先？
咁另一個我就想講埋BB cushion 啦。咁有時你翻工或者去戶外活動，你會一朝早起身化妝就出到去，直落就去到夜晚㗎啦。咁我就想講一個 BB cushion 啦，就係 Back to 16呢個系列嘅，就係一個 Dreamskin Korean 嗰個牌子啦。呢個就21號色嘅。Back to 16呢個嘅 BB cushion 咧，佢有咩特別咧？佢嗰個 BB cushion 個 cushion 咧，佢做得 OK 嘅，佢可以好輕易咁就可以掂到啲粉底出嚟。有啲粉底係做到個 cushion 係好扁啦，即係呢度你見到佢卜起咗嘅，係 OK 嘅。有啲 BB cushion 係做到凹咗落去咧，你要撳好多下先可以撳到啲粉底出嚟嘅。咁呢個就撳一下細力已經可以掂到啲粉底出嚟啦。咁夏天就一定會出油啦，溶妝啦，會比較嚴重啦呢啲問題。咁你帶一個 BB cushion 出街咧，就可以方便你去補妝啊，做翻個妝靚少少啊咁樣啦。咁就可以試下個色俾大家睇嘅。咁你攞咗個 pot 啦，就我輕輕力咁樣掂一下，咁其實你掂一下已經好多嘅，輕輕力。咁我喺手度試啦。佢係好清爽、好透薄嘅，即係佢唔會話白咗一笪咁咯。點多啲先，咁樣啦。佢個粉底係 OK 嘅，遮瑕作用、遮瑕遮瑕個度係 OK 啦，唔會話好立，唔會話好厚粉啦，個色都好靚嘅。咁當然我個面係白過個手啦，所以而家你睇嘅色係唔啱嘅，但我想試下個遮瑕度俾大家睇嘅啫，同埋佢 OK 咧，佢有啲保濕粒子嘅，就好唔會話好粒咯，就你唔見我唔會話黐住咗嘅，就 OK 㗎。咁呢個咁樣細盒咁樣帶出街都好方便啦，同埋佢有塊鏡喺度，你有時搽唇膏都可以好啲啦，就啱呢啲天氣嘅。咁另一個我就想講呢個嘅 RF 射頻機啦，係一個家用嘅射頻機。咁點解要講咧？咁夏天其實你都會着短衫啊、背心啊、短褲嘅。咁你啲例如好似我呢啲咁水腫問題好嚴重嘅人咧，咁就一定要呢啲機啦。咁呢啲機我之前啲片有介紹過啦。咁夏天呢部啱咧，係因為呢個面同身都可以做嘅。咁佢有3個 mode 嘅，開機先。佢有一個 mode 係 EMS 啦，唔知大家睇唔睇到 EMS。咁一個係 Sonic， 一個就 EMS 加 Sonic 嘅3個 mode 嘅。咁佢3個 mode 咧，佢有分面啦，同埋 body 嘅。咁呢個係 face 啦，就有1至3度嘅。咁再撳咧就係 body 啦，1至3度嘅。咁我就想講 EMS 係咩咧？EMS 係即係你嗰個令到啲肌肉同埋令到你底層嘅肌肉咧做運動咁樣嘅，做一個收緊啊、去脂肪嘅作用嘅。咁 Sonic 咧就係一個提升 firming 嘅作用嘅，就可以拉緊你啲皮膚啦。例如你可能會水腫，咁你用 Sonic 就 OK 噶啦。例如你想 firm 啲嘅，令到啲肌肉 firm 啲嘅，瘦少少，你就 EMS 啦。或者你想兩樣都有，就可以 EMS 加 Sonic 嗰個 mode 嘅。咁佢有3個啦，我平時就會做pat pat 同埋小腿嘅。咁小腿佢嗰啲你做嗰陣咧，你 feel 到好似有啲電嘅咁嘅作用，唔係咁嘅效果嘅。我就多數淨係最高開到2嘅啫。我個腳係受唔到3嘅，會好似觸電咁，我會好不安，我會覺得好不安。咁所以我就會淨係用到2嘅啫 body。咁面咧3係 OK 嘅，因為佢面嗰個射頻咧嗰個度數係會比身嗰個係更加弱嘅。咁例如你面嘅3即係等於 body 嘅1咁樣，咁你可以去就翻咯。咁多數都係建議你用面嗰個去做翻面，身就做翻身，即係唔好身去做面咁樣咯。因為佢係跟翻你個部分去做一個 setting 咁樣啦。咁其實你見到佢着咗藍燈嘅，咁藍燈係咩咧？係計時嚟嘅。咁佢呢個係有6點啦，咁佢就3分鐘嘅，咁佢就
30秒就會減1點咁樣啦，佢會繼續着住嘅。咁30秒就減1點，跟住減到最尾佢就會停機嘅，就俾一個提示你啦。3分鐘就做一個部位，例如你左邊面3分鐘，右邊面3分鐘，左邊 pat pat 3分鐘，右邊 pat pat 3分鐘咁樣咯。咁呢個其實全身都可以用嘅，面兩邊啦、頸啦、手臂啦、大髀、小腿、肚腩、胸都可以做嘅，做到一個 firming 同埋結實嘅作用嘅，所以就非常之好嘅。咁我呢部嘢買咗1年多啲啦，就唔係2年啦應該。咁其實應該而家都有新出啲型號嘅，咁可以去睇下咯。咁呢個好好就係防水咯。佢之前我有一袋係舊少少嘅咧，你用嗰陣要係落啲 gel 嘅咧，落啲啫喱先可以做到個提升嘅。咁呢部防水你沖涼嗰陣都可以用咯，用水都可以已經做到一個 firming， 咁樣向上落噶啦。咁用呢部機嘅 tips 就係一個方向咯，即係例如你塊面想提升就一個方向，你手臂想提升就一個方向，即係唔好咁樣咯，即係唔好似沖涼咁樣打圈，就一個方向拉上去咁就 OK 噶啦。咁另一個就講埋遮瑕膏。遮瑕膏咧，咁我其實有好多雀斑啦。咁遮瑕粉底我就會用少少，用啲透薄少少嘅粉底，就唔會用啲好厚嘅。咁我呢個粉底呢個 concealer 咧係 Secret Lovely 兔仔嗰個粉底啦，都係 Mission 個牌子嘅。佢有咩好咧？佢係你點一點好細咧，佢個遮瑕狀已經好好啦，而且佢唔會好厚咯，就唔會話浮起晒你見到或者好厚粉咁樣嘅。佢遮你一點仔咁樣點咧，已經可以 cover 晒所有嘅面珠墩嘅雀斑噶啦，同埋佢遮瑕都 OK 嘅，啱夏天咯，好清爽咯。咁可能你冬天用就可以用厚少少嘅粉底啦，或者啲保濕少少。佢呢個就唔會話保濕嘅，但係佢係水潤嘅 concealer 啦，就好清爽同埋好係咯 OK 嘅 ，very good。所有嘢都 very good，但係因為真係好，我先介紹俾大家㗎嘛。咁大致上其實我夏天嘅 tips 都係清爽啦，主要係清爽，保濕度唔會話好潤嘅產品啦，但係保濕度都要足夠嘅產品。咁做多啲 peeling 啊，去角質層啊，敷多啲 mask 我就多數會敷，仲有講漏咗 mask 我就會敷啲美白 mask 啦。咁冬天我就會少啲敷美白 mask，跟住美白 mask 佢冇一個保濕嘅作用咧，可能佢仲會抽乾你面上嘅水分。咁保濕 mask 我多數都係冬天我多數都係敷保濕 mask，咁夏天先至敷翻啲美白 mask 咯。因為大致上冬天我都唔會曬黑噶啦，其實除咗日頭嘅紫外光。咁美白 mask 我就想講呢個韓國牌子嘅 paper mask 啦，佢係一個whitening mask 共神響雪嗰條 line 嘅，就一塊 around 20幾蚊啦，好平嘅啫，其實都就 OK 嘅。佢嗰個因為其實後共神響嘅產品咧，佢美白嗰條 line 嘅產品全部我都覺得 OK， 我都有用嘅。佢嘅精華我都有用，咁就 OK 啦。仲有係就係咁。仲有一樣就係美白 mask 啦，咁美白 mask 就夏天我先至會用嘅，冬天我好少敷美白 mask， 可能成個冬天淨係敷4-5塊，一個月1-2塊左右啦，就唔會成日都敷咯。但係夏天我一個禮拜一定會敷一次美白 mask 嘅。咁呢個就係後共神響嘅美白 mask 啦，就係一個 paper mask 嚟嘅。共神響後嘅咧，咁佢美白系列其實都好出名嘅，即係佢美白功效係 OK。咁佢嘅美白膏啦、美白精華我都有用嘅，同埋美白 mask 我有用咯。佢仲有一個 brightening gel 都 OK 嘅，我都有用嘅。咁呢個paper mask 美白 mask 其實佢冇乜特別咯，佢唔會話好乾，同埋佢美白個效果係 OK，即係敷完都可以見到係個面係白咗啦，光澤咁多咗，即係就唔係話好似白到好似我唔識講啊。總之係真係會白到咯，但係佢唔係白到好似鬼嗰啲咁咯，係見到佢係好似去咗面上面嗰陣黃嗰種白咯，就 OK 嘅。
粉底啦，粉底我可以介紹埋，就粉底我多數會用夏天我就多數用 CC cream 啦，同埋啲清爽啲嘅 foundation 嘅。咁 CC cream 我就差唔多日日都用㗎啦，呢個 CC cream 就 Hera 嘅 CC cream 啦，就係01嘅 pink beige 嘅顏色嘅。咁佢呢個 CC cream 係真係好好用，佢個調色作用係好好啦，同埋佢個水潤度、光澤度就 OK 嘅。即係雖然遮瑕度唔高，因為夏天我都唔會用啲遮瑕度好高嘅 foundation 啦，我會用啲水潤啲嘅 foundation。咁呢個 CC cream 我已經用緊第二支啦，你見到差唔多用完扁晒，就真係好用，我就非常之推介俾大家用嘅。佢有 SPF 35度防曬啦，咁就雖然我就會再搽防曬嘅，但係佢本身已經有一個防曬，對某啲人嚟講其實已經足夠噶啦。35度其實都 OK 噶啦。咁佢呢個防曬就唔係佢呢個粉底 CC cream 就好好用啦，我係非常推介俾大家嘅，咁可以試下。咁另一個 foundation 咧，我就用 3CE 嗰個 Glossing Waterful Foundation 嘅。佢呢個 foundation 係好水潤、好水潤嘅，搽咗上塊面度咧，佢遮瑕度係其實我覺得係零嘅，但係佢會有一個調色嘅作用咯。你搽晒成塊面咧，你會成塊面係真係好 waterful 啊，同埋 glossing 咯，同佢個名一樣，你會成塊面亮立立，好似噴咗層水喺塊面度咁咯，就非常之光澤感好啦，同埋好亮白咯，唔係亮白，好白裏透紅咁。雖然係我皮膚唔好啦，但係如果皮膚瑕疵好少，冇乜雀斑嘅人嚟講咧，用呢個 foundation 係皮膚會好靚咯，就唔會厚粉嘅，唔會浮粉，唔會乾紋咯。用呢個 foundation 就非常之好嘅。但係我就唔會日日都用呢個，因為我皮膚狀態其實都好差，即係我皮膚唔算好好嘅人嚟嘅。但係用呢個 foundation 咧，我鼓勵皮膚好嘅人就一定要用呢個啦。皮膚唔好嘅人，你如果真係想塊面好靚立立，或者你真係想用呢個 foundation，你就可以試下咯。咁其實我嘅夏天 tips 就係咪夏天嘅產品，我多數都用呢啲啦。咁其實我夏天嘅產品就多數係用呢啲嘅。咁其實夏天嘅 tips 都係我會多啲用美白產品啦，去角質層會多啲啦，去做多啲 peeling 啦，同埋深層清潔要多啲啦，同埋 toner 會着重啲啦。我會夏天着重 toner 多過精華，因為精華其實保濕度唔算好高嘅產品好多，你冬天揀精華就要俾啲心機去揀，同埋去啱你皮膚咯。咁夏天我就會揀 toner 係好少少嘅產品啦，就可能精華嗰方面就會揀啲保濕度 OK 嗰啲就已經算啦。咁化妝咧就一定要有 base 啦，base 好緊要啦，去控油啊、定妝咁樣嘅。咁防曬就夏天係必須㗎啦，其實每日都要搽出街㗎啦，我都會搽啦。但有時懶咧，趕住出門口就求其用 BB cushion 嗰啲去上粉底就算啦。咁其實 BB cushion 都有防曬嘅，但係唔夠咯。對於我呢啲人嚟講，我係一曬就會出好多雀斑嘅人嚟嘅，即係例如曬一曬我個鼻可能多咗一點仔嘅雀斑咯。咁另一個就係帶啲 BB cushion 去出街去補妝咯，即係而家出咗啲好多 BB cushion 啦，就好方便嘅。咁你帶出街都方便啲咯。咁另一樣就係做多啲美白啦，美白產品要多啲啦，去搽多啲美白嘅 body lotion 啦，去光輪翻你個膚色啦，或者你塊面都要搽啲美白產品去美白啦。就係咁啦。咁例如 toner 你急救嘅要有喺度啦，要做準備啦。咁你 toner 咧都要揀一個保濕度 OK 嘅 toner，即係唔好求其揀啲toner 收毛孔嗰啲就算啦，要揀埋啲比較保濕度嘅 toner 啦。同埋要有啲定妝嘅 mist 啦，去噴佢塊面去定妝啦。夏天太容易去浮粉啊嗰啲啦，即係太熱嘅天氣，你一出去已經流晒汗，個妝已經溶咗啦。咁啊，做多啲 peeling 啦，呢個就真係好好推介俾大家。
咁做呢啲 RF 瘦面咧，其實夏天、冬天都會用噶啦。但係夏天就如果你想有好好嘅身材、好嘅身段，咁就做多啲呢啲機啊，做多啲運動啊，去瘦身啊，去 firming 咁樣啦。即係其實有時你做運動係可以減到肥，但係你有時都要靠其他嘢去平均翻。即係例如你瘦咗，你都要想 firm 噶嘛。你想提升噶嘛，就靠呢啲機咯，咁就要勤力啲咯。咁我夏天嘅 tips 就係差唔多咁多啦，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嘅 tips 啦，咁就多謝晒大家收睇我嘅 channel 啦，咁多謝晒，拜拜。